飲食 fit 一 fit，衛生署識飲識食系列燉蛋。好啦，咁今次我哋介紹一味甜品咧，燉蛋。咁咧，大家聽到咧，甜品咧係咪想像到好多糖分嘅咧？咁今次衛生署介紹呢一個食譜咧，我哋整呢個低糖嘅版本嘅，咁可以幫助大家去減少攝取糖分啦，同埋食得健康啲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材料上咧，我哋有2隻雞蛋啦，1盒鮮奶，咁大概225毫升嘅呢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有15克嘅糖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如果整燉蛋咧，通常會落30克嘅糖嘅。咁今次我哋減糖會落15克，咁就食得健康少少啦。嚟緊我會介紹啲步驟嘅，係啦，咁轉頭見啦。第一樣嘢要處理嘅就係雞蛋啦。雞蛋我哋有2隻嘅，咁首先我哋打咗雞蛋先，1隻，第2隻，係啦，跟住發勻佢，係啦，照住做得㗎啦。好，打勻咗雞蛋就可以下一步㗎啦，轉頭見啦。打勻咗雞蛋，跟住我哋落糖啦。咁呢度15克嘅15克究竟有幾多呢？3隻呢啲普通嘅茶羹，係啦，我哋落晒落去先，跟住發勻佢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下一個步驟，跟住咧嚟緊咧，我就會落鮮奶嘅。呢250毫升咧就225毫升咧就會落晒嘅，全部係啦。落鮮奶，我哋將佢打勻佢先，同之前混合和咗個蛋漿，照咁做就 OK 㗎啦。咁如果做好咗之後咧，咁我一陣間咧就會落去蒸俾大家睇嘅，係啦，轉頭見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調和咗蛋漿咧，而家就將佢落碗度。咁落咗碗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包錫紙去蒸嘅，係啦。咁大家照做得㗎啦。咁我一碗大概咁多左右啦。我哋一陣間會蒸12分鐘到嘅，轉頭見啦。咁咧燉蛋嗰啲蛋液同埋奶咧調和咗落咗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用錫紙包住嚟隔水蒸嘅，係啦。大家見到就係咁嘅樣啦。咁我蒸俾大家睇下，咁一陣間見。我哋蒸咗4分鐘左右，咁我哋咧每隔4分鐘就疏氣先啦，咁就個效果會好少少嘅。我哋而家蒸咗大概12分鐘啦，咁咧一陣間咧我會除咗錫紙之後俾大家望一望啊。好，咁俾大家睇睇，完成咗樣就係咁噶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啊！希望大家都中意今次衛生署識飲識食系列嘅食譜燉蛋。有咩問題嘅，大家可以打電話嚟中心問麥生嘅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多謝晒。